唔好意思，借個尿袋。唔緊要嘅。今日坐嗰啲車成日都收2個9嘅，嗯，成日都2個9，770又係呢個價，107又呢個價。14個半2折啊嘛。係啊，成日都係2個9咯，冇發覺下。唔係嗰時又係2個9啊。你今日坐咗乜嘢啊？唔係嗰時770來回呢個。我要 iPhone 線啊！冇啊，喺度話收啊 Leva。Leva Low 啊！算，等你拍一再講啦。可以㗎。我話收乜撚嘢收啊咁樣咯。唔行啦，講兩句。收佢落個頭盔啊！收佢人頭盔啊！我街你去死啊你！咁鬧你咁頭㗎啦。係啊，或者咁鬧佢啦。你拍拖講唔切啊！如果今日講得切就好啦，有歐陸啊。係啊。你睇下啦。這是何歡愉的傑作，亦是周純熙的傑作，並是余建峰的傑作。阿何歡愉做㗎，其實點解會有咁樣派發嘅？班啊，禮拜咩？結班啊，禮拜1啊，何歡愉知味道啦。一定係咧，一定係時間一日。我指翻佢落去，佢嘅係啊，所以特別記得隻狗人。阿姑啊，都叫阿姑啊，係啊。好啊。哇！鐵甲得㗎。得㗎。其實都係一日有薪假期啫，唔怕啦。OK，都唔緊要㗎。聽日好彩，聽日我順路過北角嗰陣咧，順路先攞完寫完張紙，就搭喺南昌搭地鐵過嚟，就夜奧運就夜，九龍就4，香港就6。係。啲地鐵咧好多都係2分鐘開始計數，5分鐘啦，香港中環灣金鐘2，灣仔4，銅環6，天河8，炮台山10，北角12，甲6，18加25個字到嘅啫。係啊，嗰啲站係2分鐘計數㗎。係啊。如果希頓隻死仔包再當住你面嘥老豆錢咧？荷蘭就咁咧，就咁咧，真係咁嘅咩啊？如果佢再當住你面嘥老豆錢咧，你會點啊？有時接波，接住咁樣老豆俾出街㗎啦。我會計晒今日咧依架其中一架，total 有4架唔正常用車咧，我寫晒出去咧就鬧周純熙㗎啦。唔係第一架，我要全部都要計數。係啊，佢要全部㗎。跟住今日咧沙灘就4架，就直接貼翻隻嘢喺。邊有條阿姑嘅？係要推人哋。係啊。8千人啊！一陣你同呢個係嘅。嗰時係實質時間 heavy 啲咧。你身邊就識佢咪佢咧，一日大家行下，見到對，聽意見咪估佢嘅。點解咁搞㗎？咁樣都係啊。跟住咧，我試緊咧，跟住我哋估下我哋咧，阿十一定好開心喺電視面睇到笑到唔見眼，好開心我睇到，好開心拍晒就笑到嚟啊！係啊。咖啡。W 乜嘢啊？睇唔到添。你又想做咩諗住？睇下話邊架先，可以翻睇下。等等啊，我開孤人嚟嘅，咪係孤人嚟嘅。
展车长及其他乘客，请把手机或别用装置调校至静音模式，保持车厢环境宁静。谢谢合作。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
真係講到咗嗯， 1911度，哦，OK，係啊。因為頭先咧見到151嘅熟嗰個加20，嗯，下一站興和街電影路。我唔係啦，頭先就翻過嚟就4分鐘嘅，呢個去到啦。座位上依着系安装安全带，请系扣上，系好安全。其實都係一條直路㗎咋，係啊，佢嗰啲站都係一條直路嘅啫。哦，壞車，正常差出嚟。今次就特別啲，上次咧我前兩次都係新紅裝，今次現樣式一貼新巴式9143嘅呢個哦，啱下一站香港呢架都特別啲，兜香港仔入面。不過咧，一嚟就華貴嘅，依家咧就去數碼港嘅，不過唔入華富。下一站係時代號，X 捷運人士，下一站業務大廈。質上面係咪乜點點啦？跟住
真係好 juicy 啊，好吸引啊！佛山仲有靚套廁。哇！呢年差係用打多啲咁。Tony 就見咗4日啦，今個禮拜。下個禮拜你同佢都唔約㗎啦。係啊，行得快嘅。你又招呼 Thomas John，Tony 翻鄉下，我又要翻，Tony 又翻東莞，我就翻佛山。揾一日咧嚟啊！呢度哦好啊14，跟住73、6差，呢度都 OK 㗎。好多區內線都未坐啊，講到。係啊，6差，6差都我都中意㗎。聖誕假啦， 93不過聖誕假我又要去旅行，可能都要出年揾啲時間㗎啦，因為我聖誕假又要去旅行。我都係啊，呢排真係唔想成日講真。所以呢排要儲下錢啊，我都要儲錢啊，因為我應承阿爺話想去，佢出一半，我出一半，想話去湛江啊，我哋社署下個禮拜又約咗我阿爺，又要搞續期啲嘢啦。係啊。我嗰個我同你嗰個唔同，你係攞傷殘津貼，我攞獎狀。我問啊，點解唔攞啫？咩？攞埋。唔係啊，唔係啊，醫生簽嘅話就係、我而家攞緊呢個綜援就係傷殘津貼加綜援，叫100% 綜援。係啊，照講啦，咪一唔係啊，如果將來我揾到錢啊，過咗收入就只可以攞翻傷殘津貼㗎，同你一樣咯，就同你一樣，只可以攞翻傷殘津貼。又黐線嘅海膽，佢又黐線嘅魚，放喺海洋公園，呢個是有冇搞錯？你 send 呢段俾我俾 Tony 睇下，咁樣發生咩事？OK。我將呢一段嘢 send 去 AI。我將呢段嘢 send 去 AI 先，向 AI 發射下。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我朋友報咗警，但好似佢冇俾人拉乘坐在車廂過。站立我想講究竟係咪偏離請㗎？掌握扶手，確保安全。你要將頭嗰段俾 AI 睇下先，打呢個嬲嘅 emoji 出嚟。你要唔要俾佢？我俾咗啦。
雖然我唔係受害者呢一件事，但係佢曾經講過我2024年嗰陣時都曾經試過咁做，我都報過警啊，究竟佢到而家好似都冇嘢懲罰佢，越嚟越過分添。究竟有冇天理㗎？作死人，邊個啊？幾聲啊？唔好理。下一站觀塘道車運動場另外最嬲嘅就係咧，佢之前如果係入咗去醫院㗎，但係咧我阿媽又補翻佢出嚟打打陣先最激氣。再加上我而家到咗18歲，我有需要係絕對可以保護佢，有需要係絕對可以保護佢。再加上我睇過咁多警訊，按道理嚟講，個制度好似保護唔到我哋咯，所以我都好唔放心咯。究竟冇天理㗎係嘛？有冇枉法典㗎？呢啲嘢你方便翻俾我哋睇嘅，反正都係醫嘅，反正都唔會有嘅。我揾日我就嚟要同表姑媽講話，我俾周純欺蝦㗎啦。唔好意思，介唔介意啊？字面隨便。我係就嚟想同我表姑媽講，我話佢蝦我啦，好啦，你啦。同埋8月嗰陣時，同埋我仲有12日到，我又要去復診喎。我諗住到時要再揾醫生訴苦啊。我仲有時。你有冇同醫生講周純熙啲嘢？都有㗎，但係主要就條都講埋㗎。我今次復診主要係講周純熙。照講，記得喎，呢段照俾頭先咧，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我依兩個 sentence send 咗俾你未 send 咗，你 send 咗我。 Good。佢問你有冇講咩嘢喎？你想我點答佢啊？你同佢講我仲有12日復診，我會話俾醫生聽㗎啦。佢一定會同醫生講埋。我會同醫生講晒㗎啦。佢咧一定同呢個發信呢樣嘢啦。呢句再 cut 我 cut 呢句走啊！我仲會同表姑媽講㗎，你話俾佢聽。佢仲話要同人去殘次做性騷擾嘅行為啊！最希望就係順呢個醫生識我同我班同學。雖然唔係我講，
佢話想去請隻日字洗手間，即係我哋所講傷健事徒所去做騷擾行為啊！做騷擾我幫你啦，我幫你兜到佢啦。最希望純希個醫生同你個醫生咧，識得你嗰個醫生睇下點處理阿純希。我咁講，我話俾安迪知㗎啦。佢講得呢啲嘢嘅話，我話俾你聽，我有權報警㗎。係啊，佢仲話不論你同邊一問㗎，個女仔咧身體嗰啲損傷就一定譬如嗱你諗下啦，佢俾人咁樣之後揼嗱，個醫生歡迎個女仔揾翻呢件嗰啲傷口，如果睇翻張指甲嗱，跟住你咧記住同埋嗰啲指甲俾阿醫生 check 喎。如果咧，我夠膽俾佢 check。佢個傷，你個指甲同個傷口吻合，你玩完，你話佢啲指甲同你呢個佢有啲傷口同佢指甲唔吻合，我走啦，我走啦。係啊。Hello，阿周純希個妹嚟㗎，佢喺呢度，呢個唔得，我要報警，因為事件太嚴重，係低乎過我想象。我要俾唔得，我要報警，事件太嚴重，係超乎我想象。我要介紹俾同事我識啊，可以介紹俾佢識。俾純希媽咪，你同佢講點答？佢阿媽黐線㗎，話俾純希個媽咪，佢阿媽咧唔係幫到你。即係我而家，但係我覺得總有會受咯，我就唔驚。耶，講嗱，落去咩先？哇！好彩我有覆診有醫生跟嘅啫。跟喺度。唔得閒啊，死仔啊！得啦。但係問題係我唔喺事發現場，如果我喺事發現場，我實報警㗎。下一站海底隧道巴士。
展成就香港理工大學紅磡站。你可唔可以叫杜卓安俾多啲證據？我儲埋一齊之後，我即刻去報警。台底隧道是本名的香港理工大學紅磡站。唔要落車，請係到站前不過你問我，我自己去報警，落車前請準備攜帶你嘅隨身物品，多謝合報警作。真係唔得。 If you wish to remote, please ring the bell before arriving the spot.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rriving. Thank you. 不要下车，请在到站前依法按铃。下车时，请谨记携带你的随身物品。喺邊一度、地點邊度講清楚，同埋有冇啲片啊、相乘客俾我喺車睇。廂站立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如果最好嘅話，站有埋段片俾我睇，請自我握扶手，確保保安全。存住之後，我揾日我去警署一齊報告。係喎，如果你阿媽知道你同我去報警嘅話，你阿媽會講啲咩㗎？乘搭機場快線全日24小時點解嘅無間電服務，驚咩啊帶你從港島成日見到首個唔係啊站你話車及入差館驚咩啊搭機場到港珠澳大橋香港口岸，更設有多條行駛路線。如果你阿媽知道你同我去報警，你阿媽會講啲每咩？ 30分鐘一班帶你往返機場及往到有關各條路線服務詳情，你上次係處置執法機㗎啦，一定要入警，一定要去警署報警㗎啦。而家呢一個係最好嘅解決辦法。 OK，放心，點 care 啊？你叫你叫佢俾咗證據我先講啦，又冇證據。我叫朋友俾咗證據我先去做，因為問題係我而家手頭上都冇證據，報警嘅話都冇用，都係一頭空嘅啫。以前跟住我叫佢嗱，請你講埋時間地點，最好話冰係點，因為要咁問你幾時報警喎？佢俾咗證，你問佢幾時有證據，我咪幾時去咯。因為要有個證據。我要有證據先得㗎。講真啦，聖經上咧，其實嗰塊俾人插翻入去㗎啦，唔使驚㗎啦。佢話今晚同張有冇傾過？哦，好。OK。你話 OK，傾完有證據俾我，我就報案。係啊，跟住嗱，因其有證據，方便我哋兩個去做下一步行動。講埋，方便我哋去做下一步。咁佢問你咧係咪即係未自謙？
你話你同佢講，你話我幾時做下一步就睇佢哋幾時報啊，就睇佢哋幾時俾證據我，你同佢講清楚。跟住你自己打啦，我俾佢啦，你自己打啦，我再講俾佢。要有證據先得，要有證據先得。我咁樣講。報警。總之我報警要有證據，冇證據我好難做到下一步。雖然我唔係成件事嘅目擊者，但係既然我朋友出得事，我唔可以唔嚟，報警係一定會做。佢唔夠膽啊！佢驚啊！所以都係要靠我自己一個人去做啊！好在我又夠咗18歲。如果見佢報警，我同你講，如果冇證據咧，報警出現困難，阿倫做得好，我讚阿倫做得好啊。係，但如果冇證據，我報警係有困難㗎，所以佢要問我。係啊，我同佢講，如果冇證據報嘅喎，咁要佢咯。但係我朋友話，我朋友佢話唔想我報警，但係我同佢講話佢冇證據俾我，我好難做，因為咧警方都勒唔到我去告佢。不過庭上。同安仔講啊，如果佢再係咁，唔該請錄片、請影相，跟住然之後立即，跟住然之後報警，跟住然之後俾證據我先可以做到下一步。咁你睇先，今晚話會再同翻呢個嘅，我溝你。我今晚再同其他朋友商量。仲有咧今晚我仲會同人打乒乓波啊！我打完乒乓波，我再慢慢處理呢件事，因為太嚴重啦。繼續講啊！跟住嗱，我溝你同阿你同阿 Tony 兩個打緊波嗰陣咧，我同你㗎。你哋兩個係啊，我溝你同佢打波就順㗎。我今晚同 Tony 打完波，再認真去處理呢件事。太嚴重啦，係超乎我想象啦！你明唔明？係啊，其實咧，我有預感上聖經咧就講咧，好可能俾人重新再踢過翻佢啦。唔報警係唔得㗎，呢件事好嚴重啦。我想知咩？我就話跟住件事報咗警，我就唔夠膽自己一個人入去，最後都要同我爸媽一齊去㗎。羅志森嗰間 Fit24，羅志森尋日都差啲俾人呃啊！羅志森係啊，佢點樣啊？佢尋日就同我講晒成件事啦。佢講咗啲咩咧？佢係新嘢，佢叫新嘢拉走佢嗰陣，如果唔係佢又俾人呃咗100蚊。去到邊度？4日電話。係啊，所以佢都冇俾人打高錯。係啊，冇錯。係啊，旺角嘅。即係上次同子維經過嗰一度。係啊，你小心啲啊！況且你同子維喺度啊，我走埋嗰度啦。點解嘅？3個喺度啊，梗係小心啊！元朗西天街有間嘅。阿楊都報咗警啊！係啊，得我都報。阿楊報咗警，阿楊就大過我嘅和黃係。我個朋友同我講話，佢另一個朋友都報咗警。咁如果係咁嘅話，我諗緊我應唔應該都要做？可能咁樣嘅話，警方會更加容易去介入處理。介入處理。阿楊報咗警，佢嗰個薪條十幾多？
你可唔可以叫阿潤 send？你可唔可以要阿安仔叫阿潤 send 嗰個報案記錄俾我？我你問阿梁同張嘅時間。我陣間問下張，我方便我去做下一步事。阿倫咧就同張琪 friend 啲嘅，你問記得啊，就唔好同 Tony 講呢件事啊，我唔想嚇親佢啊。但係而家 WhatsApp 叫張琪咧 send 阿倫嗰啲嘢俾你，得，因為阿倫同張琪啲安特佢唔熟㗎，叫張琪先。呢啲啊，冇，我錄完片先嚇。即係叫佢。唔係啊，太過分啦，根本就係啊。呢個係咪張琪？得，我之後再處理。你明唔明啊？太過分啦！我唔可以唔理啊！係啊，嗱，我仲幫你，但聖經上耶穌絕對會，你會101你有冇坐過啊？坐過，同湯不裝成日都坐過。唔係啊，成件事太嚴重，我真係唔可以唔理下。你嚟，其實十字架嗰個都會理㗎，你知我講唔講啊？嗯。聖經咯。你諗下幾嚴重先啦？我可以唔理咩？聖人啊，係咪先？下一站紅磡洋路，歡迎乘客，下一站紅磡洋路。叫張琪翻城市俾你，我叫多張琪咁啊！你 WhatsApp 多佢一啲。OK。聽呢啲就熟嘅，係啊，熟啲嘅，係啊。唔係啊，成件事係太嚴重，我真係唔可以唔理啊。係啊，你自己諗下。做咗2分鐘。啲。好，跟住我翻嚟落嘅，一陣間就係咁嘅。Hello。80 mix 呢個正常嘅，係咪正常啊？呢個沙田係咁啲。哦。118個司機。係啊，沙田咧基本上我覺得嗰時都試過用電單行㗎，試到788咁滯㗎啦。係啊。尤其呢個全部都試過一次㗎啦。通常俾爆啲行電巴爆車頭就衝出電巴㗎啦，爆車頭出啦。我要同表姑媽傾下先。如果我要報警嘅話，我要同表姑媽商量下，等表姑媽幫我做，俾啲建議我先做。你一個人搞啲，你得表家一齊去好啲。係我未試過自己一個人去過㗎。上次你都係同你阿爸阿媽3個一齊去報警㗎？係啊，係啊，同阿爸阿媽3個一齊去㗎。上次我知道都係幫你媽好啲嘅話先，陣間啦，我一定呢個先㗎啦。我同你坐呢個咁點算啊？31，我幫我佢俾我先。搞，我睇嗰度有咩先？11叉又唔得嘅喎。點解嘅？11叉一落係落觀塘嘅喎，11叉地鐵仲金好多。睇下有冇小巴先啦。嗰度有條小巴線可以出去。係啊，你去
九龍灣啊，陣間咁乘客多喺九龍灣喺㗎車啦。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真係咁確保見啦，安都係全。九龍灣㗎啦，For your own 你唔要嗰度㗎啦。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可 bus. 以行啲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297食雪糕就叫你297啦。食雪糕我就叫你297，好啦。加圍村17，哦，加圍村就17嘅。呢度去北港街嗰度咧？食雪糕47呢個價，47分鐘。喺邊度上啊？嗰邊北港街哦， 28，我哋睇下28啦。佢離咗空置大半年都唔到，出幾個先啦？28先。北港12，唔好喺邊條意思先28 ？OK， 12坐到去邊度啦？淘大，係跟住點樣？我嗰度係浸華。即係黃邊路。哦，係。OK，28。OK，啱啦。陣間咧，我會同你喺呢條橋再落翻去㗎啦。 OK，咁我跟住你。撳錢嗰度咧，你 prefer 翻咧都係嗰度㗎啦。 OK，但係要見到 Tony 之前搞掂晒。係啊，雪糕就麻搞搞啲，我唔知邊，你睇下黑仔嗰啲雪糕新仔喺邊度有先，要睇個網呢個網站先。因為唔知嗰個舊灣嗰度有冇啊，同埋咁樣咯，網呢個店嚟。七仔雪糕新地九龍灣。點雪糕銷售店鋪？我查下先。係咪呢個版？你再撳過啊？係呢一個係軟雪糕銷售店鋪地址。哦，Mega Box 嗰頭嚟嘅喎，呢個係。九龍灣宏照道有。係，不過但係你要預翻食完雪糕，跟住可能我同 Tony 食雪糕可能打完乒乓波先食都得，冇問題嘅。去雲展街嗰度。下一站海逸學園 ，Next stop 亞公園。下一站海逸學園。冇見到 Thomas John 得㗎啦。點解佢住呢度㗎，如果一見到咧，好睇，冇見到佢得㗎啦，小心啲。點樣好睇啊？到時搞到。到時咧，喂，唔係，點解我嗰陣時間同你走出嚟嘅？28公路密車啲5D 咧， 5D 疏啲㗎喎。係啊，28分鐘，牛石玩嘢，唔得，玩嘢，牛死，我喺呢為附近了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請將手提電話流動裝置調校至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靜。多謝合作。同我食雪糕咧都係 Mega Box 嗰頭。 OK。 Please switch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silent mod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咁問加埋要補充箱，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可以請。把手機或流動裝置調校你想做就做，普通裝可以做。保持車廂環境寧靜。謝謝合作。做報咗係最好添，你話我報咗最好添。就一佢報咗係最，因為你決定，你中意做就做， Tony 而家喺邊？你想做就做，我咧都支持你呢個決定。而家喺邊？哇，好支持你呢個決定，我覺得好支持，我好支持，我都好支持。好支持你做呢個決定。唔得啊！真係冇網管啊！而家係支持我，唔係支持我話真係喎，你話支持我好支持佢咁做，叫我唔可以叫人學好大問題，女又唔得，中聲聲冇嗰隻真係唔得，陣間咧佢跌入中聲聲冇嗰隻真係教埋唔得，呢個係揾黃宇英先得，我學會教埋佢啊。啊！
喺邊啊？呢度呢度裡面裡面，就可以於圖喎，得㗎咯。依個哦， this 海逸豪園呢度就係、係即係嬲到我要報警啊！唔係講笑。佢㗎報警，跟住到之前就報警唔得咧，就揾佢哋呢個創賽就都係揾叫阿東德親我姐姐搞掂呢件事㗎。你知邊個東德親不過周太就一定唔憤氣㗎啦。誒唔理佢啊，抵死啊佢自己。唔冇你，總之周太咧分分鐘俾人踢埋㗎啦。佢係咪住邊個周太？周太都冇得叫啊！佢唔係咩周太啦，係豆腐。個戰斧啊，個斧咧冇得出聲啦。你阿媽知道你咁講，你阿冇周媽太嘅做啊！你阿媽知道你咁講，你阿媽點嘅？好毒㗎，唔好話係啊！阿羅生知道佢會點諗㗎？唔知。你阿媽知道你叫人哋潑婦，你阿媽點？阿羅生知道會有咩反應就咁樣。喂，唔可以咁樣叫人啊！我们已经到达终点站，下车时